在海的間隙裏，原來平靜療癒一直喺身邊。我好鍾意踩單車，去啲自然環境寫生，同時加入一啲自己嘅幻想同創作。畫插畫同動畫咁多年，我鍾意一啲唔係好澎湃、安安靜靜嘅漫畫，所以漫畫嘗試 keep 返插畫嘅風格，再加上自己鍾意試一啲未試過嘅嘢。我好享受畫漫畫嘅過程，但係諗長故仔係最難嘅，因為動畫同漫畫嘅思維唔一樣，要喺漫畫定格畫面裏面製造時間感真係好難。在海的間隙裏講嘅係主角想逃避原來嘅生活，一直向外尋找，係一種卡喺逃避同理解之間嘅狀態。睇完今次嘅作品之後，希望讀者可以 enjoy 而家嘅生活。記住遠方未必有你想象得咁好，唔好淨係羨慕人哋。